Lemon Lion，勇敢小火車，卡爾的特別任務。聖誕老公公正喺度寫緊一封信俾小鱷魚，話俾小鱷魚知佢睇牙真係超級勇敢，做得好好。呢個係聖誕老公公送俾你嘅禮物同埋徽章。勇敢小火車，卡爾的特別任務。藍色小火車卡爾同佢嘅媽媽溫蒂都喺咕咕鎮嘅火車貨運站度工作。Hello， 溫蒂，你今日幾好嘛？好好啊，大雄站長。卡爾，鎮上面嘅貓嫲嫲屋企嘅貨你送到未啊？送到啦。呢一日嘅下晝嚟咗一個特別嘅客人喎，係聖誕老公公啊！聖誕老公公話：請你幫我將呢啲禮物送出去啊！哦，聖誕老公公唔係請馴鹿幫你送嘅咩？哦，啲馴鹿佢哋放緊假。大雄站長問：距離聖誕節仲有好耐，而家就要送禮物啦？唔係聖誕禮物嚟㗎，係勇氣禮物，係要送俾好勇敢嘅小朋友㗎。呵呵呵！聖誕老公公笑住咁拎咗張海報出嚟，海報上面寫住：鼓起勇氣，克服困難，就會得到聖誕老公公嘅特別禮物。你嘅勇氣，我哋都知道㗎，加油！大雄站長睇咗個海報之後就話啦：原來係咁，冇問題。聽日我哋嘅火車溫蒂一定會幫你將禮物送出去嘅。第二日早上，火車溫蒂裝好咗禮物之後，就準備出發。弊啦，冇辦法發動個機器啊！溫蒂故障啊！檢查之後，發現原來係一個零件壞咗，要換一個新嘅先得啦。大雄站長即刻打電話聯絡維修嘅工作人員。係啊，要下晝先得啊。好啦，咁麻煩晒你啦。睇嚟溫蒂今日冇辦法出任務啊。大雄站長話：咁呢啲禮物應該點樣算啊？我哋今日仲要寄出去個噃。大家七嘴八舌咁樣討論。喺呢個時候，當當當，突然有個鈴聲響起，係小火車卡爾啊！小火車卡爾嚟到話：雖然呢，我冇去過咁遠嘅地方，不過可唔可以俾我試下？小火車卡爾從來都只喺咕咕鎮度送貨，但係佢今日好想幫媽媽嘅忙啊！大雄站長諗咗一陣，就話啦：冇比起你去幫手送貨更好嘅辦法㗎啦。咁睇嚟，今次要請小火車做大任務啦。媽媽溫蒂鼓勵卡爾，就同佢講：好啊，我哋一齊做好準備啦。就將佢嘅一個勇氣徽章，徽章係溫蒂以前克服困難所得到嘅，佢將佢呢個徽章送咗俾小火車卡爾。朱先生幫卡爾掛上咗呢個勇氣徽章，再幫佢換咗個超級光猛嘅車頭燈。大雄站長拎住地圖，好仔細咁樣話俾卡爾知佢今日要送貨嘅地點。送完禮物之後，請你再去揾埋獅子先生啊，唔該。卡爾好小心咁輸入咗地圖同埋地址嚟幫佢自己導航。
出發啦！今日要去好遠嘅地方啊！小火車睇住地圖，首先經過咗黑森林。哇！黑森林係一片又高又濃密嘅森林，啲樹俾風吹到一路搖下搖下，時不時傳嚟啲古怪嘅聲音添啊！周圍睇起嚟都係陰陰森森，應該唔會有啲奇怪嘅事啊嘛？會唔會有怪物㗎？小火車卡爾有啲緊張同埋有啲驚啊！卡爾一路咧諗住媽媽教佢嘅口訣，一路咧同自己講要變成一個勇敢嘅小火車。佢一邊搖住啷啷，叮當當叮當當，一邊咧就駛入去呢個黑森林入邊啊！呱呱呱呱，好多聲音傳嚟啊！卡爾仔細咁去睇，有蝴蝶，有青蛙，有雀仔，有松鼠，有蟋蟀，仲有烏鴉添啊！好在冇怪物嘅。穿過咗森林，小火車就到咗第一個要送禮物嘅地方，係送俾小紅毛猩猩㗎。小紅毛猩猩收到禮物之後好開心，卡爾成功咁樣送出咗第一件禮物啦！聖誕老公公寫俾小猩猩嘅信係咁樣嘅：你做得好好啊，小猩猩！而家你唔怕高啦，仲會幫手摘水果。呢個係聖誕老公公送俾你嘅禮物同埋勇氣徽章啊！紅毛猩猩爸爸亦都送咗一盒蘋果俾卡爾。小火車睇住地圖繼續向前行，跟住落嚟佢要經過一條好暗嘅隧道啊！哇，前邊咁黑，會唔會有奇怪嘅嘢㗎？卡爾打開佢嘅車頭燈，往隧道裏面一照，哇，係咩嚟㗎？咁多嘢飛出嚟嘅？卡爾又緊張又有啲驚啊！仔細一望，原來只係幾隻嘅蝙蝠同埋雀仔。卡爾立定決心入去啦，佢就鼓起勇氣咁樣駛入隧道。車燈照亮咗原本黑掹掹嘅隧道，地下上面有幾隻蟾蜍同埋蜥蜴，而牆上邊就有壁虎喺度呱呱叫。小火車搖住鈴，加速咁樣向前行，當當當，睇住出口嘅光越嚟越大，越嚟越大，小火車終於出咗隧道啦！都冇咩嘢好驚同埋擔心啫。卡爾鬆咗一口氣啊！過咗隧道，小火車到咗第二個送禮物嘅地方，係送俾牛大寶㗎。聖誕老公公咁樣話，喺信裏面佢寫：你好勇敢啊，牛大寶！騎單車咧真係好難㗎，我都唔識踩單車啊！所以呢個係送俾牛大寶你嘅禮物同埋勇氣徽章。牛大寶嘅禮物送到啦，小火車卡爾佢就要去下一個站啦，出發！海鷗鎮真係有好多海鷗㗎。請問蘋果班嘅豬小弟喺度嗎？
小火車嚟到鎮上面嘅小花幼稚園，小朋友啱啱咧喺學校門口出嚟，原來今日係蘋果班嘅郊遊日，呢個係要送俾你嘅禮物啊！豬小弟出嚟接過禮物就話：哇，多謝啊！然之後小火車就同佢哋講拜拜啦，送完禮物，豬小弟佢哋都同佢嘅同學仔一齊上咗校巴出發，準備咧去佢哋嘅郊遊活動咯噃。海鷗鎮仲有小老虎、小企鵝、小獅子同埋小鱷魚，佢哋都收到聖誕老公公送俾佢哋嘅勇氣禮物，每個人都得到咗佢哋嘅勇氣徽章。送完海鷗鎮嘅禮物，卡爾正要離開嘅時候，佢又遇到嗰一班要去郊遊嘅蘋果班小朋友喎。不過今次睇起嚟，佢哋好似有啲失望啊！哎呀，原來係校巴嗰個胎呢爛咗，爆咗胎啊！小火車就問啦：你哋要去邊度啊？知道咗佢哋嘅目的地，小火車就話啦：哦，我都會經過你哋要去郊遊嘅地方喎，不如我帶你哋去啊！你上我車，我載你哋去嗰度咪得咯？太好啦！我哋可以有方法去啦！今日嘅活動唔會取消啊！真係好啦！小朋友好高興咁樣大聲歡呼，大家迎住風，唱住歌，一路上面都好歡樂。突然間，小火車卡爾停低咗啊！哇，前邊好高啊！原來前邊係一座又高又長嘅跨海大橋啊！小朋友望見咁高嘅大橋都好驚啊，卡爾都好驚啊，點算啊？佢唔敢過嗰條橋啊！呢個時候，小斑馬就話啦：我驚嘅時候呢，會都未講完句說話，小斑馬就放咗一個大臭屁。嘿嘿，我驚嘅時候會放臭屁噶。又一個添，唔好意思啊！大家聽到小斑馬放臭屁都嘻嘻大笑。小斑馬嘅臭屁令到大家都笑起嚟。你睇，好多動物都唔驚高噶。狐狸老師指住天空嘅雀仔講：小火車卡爾望一望媽媽送俾佢嘅徽章，佢都立定決心同自己講：我都唔怕，就繼續勇敢咁向前行啦！驚弓驚弓驚弓，我唔怕！驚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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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火車就係咁樣過咗跨海大橋。耶！過咗跨海大橋啦！小朋友嘅目的地就到咗喺佢哋面前啦。原來佢哋要去嘅地方係青青大草原啊！佢哋今日要喺呢度野餐啊！草原上面嘅風真係好舒服啊！卡爾嘅心情又慢慢平復，變得好愉快啦。到咗最後一站，係大城市。城市入邊有好多高樓大廈，有好多車，仲有好多得到禮物嘅小朋友。小火車卡爾將所有嘅勇氣禮物都送晒出去啦。啊，係喎，仲要去揾獅子先生啦。卡爾冇唔記得到大雄站長交代佢嘅事情。獅子先生已經喺門口度等緊啦。你好啊，小火車，我哋一齊行啊！
你好啊，獅子先生。小火車載住獅子先生，一路上佢哋好輕鬆咁樣傾偈。獅子先生問：你今日係咪去咗好多第一次去嘅地方啊？係啊，有好多地方都係我今日第一次去噶。終於，小火車返到去貨運站。我返嚟啦！大家都為咗小火車獨自完成任務而鼓掌。小火車好興奮咁樣同大家講今日發生咗嘅好多事，佢點樣去過黑森林，點樣穿過咗好長好長嘅隧道，同埋好高好高嘅跨海大橋。大家聽完都為佢覺得好驕傲，佢做得好好啊！獅子先生好熟練咁樣幫溫蒂換咗新嘅零件，一下子就整返好佢啦。原來獅子先生係火車嘅維修人員嚟㗎。多謝你啊，獅子先生。唔使客氣。溫蒂話：今日都要多謝最叻、最勇敢嘅小火車。卡爾好開心，但又有少少怕醜咁樣笑咗一笑。咦？係聖誕老公公喎。聖誕老公公又嚟咗貨運站，佢走到去小火車面前，拍一拍佢就話啦：小火車卡爾，你今日好勇敢啊，幫咗幼兒園嘅小朋友。呢份禮物係我預備送俾你噶。媽媽嘅勇氣徽章都係聖誕老公公送噶。係噶，係啊，我哋嘅徽章都係聖誕老公公送噶。原來車站嘅工作人員大家都係收過聖誕老公公嘅勇氣徽章噶。聖誕老公公又要返去佢嘅工作台度繼續寫信俾每一個有勇氣嘅小朋友咯。勇敢小火車，卡爾的特別任務完。